小藍帽酒店，我話哥哥咧喺入邊，我哋而家去落去呢度我呢度出面嚟參觀，同埋買啲嘢食嚟食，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仲有兩個波，一個 unicorn 同埋一個恐龍嗰兩個。我哋而家咧去下面參觀同埋玩個 playground， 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嚟咗一個小藍帽嘅 playground， 呢個咧係書櫃，而呢度咧就係咧我唔知個咩嚟嘅，但係我而家會試下考下嘅。其實咧呢度咧仲有嘅，我覺得呢度係最好玩嘅，仲有呢度可以跳落去，好玩嘅都係，仲有呢一個地方，我覺得係好啦，呢度咧都係圖書嚟嘅，呢度咧有得入去嘅，呢個咧係呢個我可以睇樓梯，呢度入去都得，呢度跟入去，下次你都可以嚟呢度嚟玩喎。呢度咧，我覺得咧小藍帽酒店咧真係好好玩，同埋咧有2層，同埋咧我哋個樓梯咧，我哋一行到落去咧會閃燈嘅。拜拜，我哋去買嘢啦，去食啦，拜。媽媽救我！我哋而家嚟到小藍帽嘅出面，呢度咧有個 show， 同埋好靚，啲燈籠咧又好高嘅，我都唔知道點樣掛上去嘅。我覺得咧用個 ladder 去掛上一啲好高嘅，仲有啲花真係好靚，同埋咧呢個花盆咧真係跌咗啊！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又買咗一個棉花糖啦，呢個兔仔呢個唔食得